Hello，我係翠媽。咁我講過話星期一會錄嗰個 FTMO 嘅考試倉可以點做啦。咁我個倉位呢，申請就唔係好大，1萬打上去。因為如果你1萬都做得到嘅，其實你到時你10萬、20萬嗰啲考試倉，你報名費貴啲噶嘛。咁你至少做到1萬先啦。如果你1萬都做唔到，你點樣做10萬嗰啲呢？雖然其實講真，你10萬嗰啲，因為你個金額大呢，其實係容易做好多嘅。咁就係可以試下先咯。咁我都係啱啱先開始做啊。咁途中就用平板電腦啦。咁就如果你哋有啲人係唔知乜嘢叫做 platform，咁你哋就去 FTMO 嗰度，咁你哋可以試下 free trial 先嘅。其實我呢度都係 free trial 嚟。咁你 free trial download 咗個 MP5， 跟住你 free trial 咧，你登記咗之後，佢會有個俾你揀 free trial。咁你 download 咗之後，佢會有個密碼同埋登入名俾你嘅。咁呢啲應該都好似平時嗰啲 app 嗰啲登記咁，你哋應該都冇人唔識噶啦。咁你哋入到去咧，你就喺個行程嗰度撳加號。記住啊，我最近呢個系列咧都係俾啲完全唔識，係完全連點樣登記都唔識，或者係連即係我之前期權嗰啲有啲人點樣買都唔識嗰啲人睇嘅。即係我目標受眾唔係俾啲咩專家或者係已經有經驗嘅人睇嘅，主要係俾佢哋知道啊，原來係咁樣撳嘅，原來係咁樣申請嘅，類似係咁樣嘅意思咯，係步驟係啦。就唔該唔好再有啲人話叫我唔知又要去到好似要俾啲老手睇，其實我個受眾都唔係你哋。即係至少我只不過係錄嗰個落單嘅過程俾人哋睇啫，就唔係要俾人哋睇啊幾勁個 profit 幾大，唔係咁嘅意思啊。就唔該唔需要喺度猛咁喺度笑啊，哇模擬倉啊又成。你出邊嗰啲 platform 啊，經紀行啊，你初頭入行都係用模擬倉噶啦，叫你。即係我咁講，唔好咁少加啦即係如果你係咁勁嘅，講真咧，勁人出邊大把噶，人俾人比死人嘅，人俾人真係比死人嘅。咁但係人哋真係勁嗰啲，會唔會影個過程俾你睇啊？實際上，因為人哋已經去到嗰個 level，係嘛？我就講到明，我唔係嗰個 level 噶啦我肯錄都只不過係俾人哋睇下個過程，嗰個步驟啊，就唔係就咁齋講啲咩理論心態咯。係啊，理論心態嘅出邊大把書啦。咁但係你書本有嘅，唔係真係會俾人哋睇個過程噶嘛？係咪啊？有好多人都唔願意去錄個過程俾人哋睇嘅。其實就算我而家呢個系統，講真啦，如果有啲俾人比我勁嘅人，其實佢可以整到個類似我咁樣嘅系統噶，其實冇乜分別噶，可以係咪先？但係佢願唔願意將佢研究到嘅嘢去咁樣俾人哋睇，然後唔擔心人哋去偷啊抄啊啲又成啊？人哋都出個 channel 啊，要付費先睇到啦，倉位即係真倉啊！不過佢呢個真係有啲難撳，關閉點啊？哦，咁樣撳嘅，因為我要熟悉下啲撳掣，咁樣撳啊！咁我平晒倉先同你哋講點解我會平倉啦好難撳，係啦。
因為我系統咧1分鐘圖嗱，呢度有2格嘅，我系統而家我唔睇4格啦，即係我唔睇3格住，咁就其實正常要睇3格嘅，咁啊睇2格先啦，一個15分鐘，一個1分鐘。咁我頭先因為到咗呢個位置咧，佢似係升唔到嘛，佢就算而家彈咗上去，我呢個動作都係啱噶嘛。我呢度黃色線呢個意思咧係啲我系統嚟嘅，係啦。個參數改咗嘅，跟住原來佢仲有得升喎。咁其實頭先我係升，即係至少我呢個動作我買升係啱嘅動作先啦，係咪啊？咁而家我會 sell， 點解咧？就因為我畫線之前事前畫定噶嘛，呢啲線再配合埋我嘅系統，呢度有2條白色虛線，呢2個都係系統嚟嘅。咁佢到咗呢度頂住，啱啱好掂住，咁我咪喺度入 sell 咯，係啦。咁原因都係咁嘅。係啦，咁啊 sell 啦。不過我第一次玩 FTMO，咁如果你哋有啲FTMO 嘅專家咧，可以同我指點下我迷津啊。因為我即係我睇 YouTube 啊，最近要學嗰樣嘢，我會事先走去 YouTube 睇下啲勁人咧，或者外國睇下有冇啲頻道係教人哋 FTMO 考試嘅。跟住我發現咧，佢原來就算你考到試之後 FTMO 啊，你過咗個 challenge 之後咧，佢係會有啲咩隱藏嘅禁忌，好似話會有個唔知咩唔可以超過1%嘅，唔可以超過1% 嘅負數，定係叫做止損啊？係咪咁噶？如果有人知嘅話，不妨喺下低留言或者 PM 我，同我講下，係咪有啲咁嘅禁忌？跟住我初頭諗住信心滿滿，諗住考個考試倉，跟住我見到佢個咁嘅禁忌咧，好似如果我真倉有個真倉嘅時候，即係佢到時你考到試，佢會俾個有得出金嘅倉嚟噶嘛。到時如果我超過咗1% 嘅止損，跟住又或者佢好似有個唔知咩叫咩咧？好似話唔可以連續咁樣去同一個方向撳幾次，係啊。咁我睇到嗰條片，搞到我有啲打退堂鼓。如果中咗佢嘅呢啲禁忌咧，佢就唔俾你出金咯。我睇到嗰條片個 YouTuber 咁講，即係佢個限制多咗。就算你考到個倉之後翻嚟，之後，佢有啲禁忌，如果你觸犯咗佢就唔出金俾你啦，跟住可能會沒收你個倉位，咁咪好蝕槍，好難做喎咁樣。咁啱啱試咗，咁如果有啲人係好熟悉考試呢方面嘅咧，即係 FTMO，咁不妨同我講下要注意啲咩咁樣就最好啦。咁今日係第一日啦嚇，咁由12點鐘啦，大概開始玩起。要咁樣點樣平倉會平得快啲咧？其實批量操作，其實我一直都撳唔熟呢個 MT5 嘅。咁樣撳，所有平倉咁樣撳，係咪咁啊？要同佢鬥快咯。
一陣間接近黃色線呢一度咧，我就即刻批兩平倉平晒佢。因為貌似15分鐘圖咧有個箭嘴出現咗啦嚇，等佢再試下落多次黃色線附近啦。其實頭先到過黃色線呢度嘅，所以點解唔可以掛住講嘢去做？一路錄住一路做。咁有啲如果係 FTMO 考試大神就可以指點下我啦。可能我呢度會有啲咩禁忌出咗嚟，話可能唔可以咁樣做單噶喎，佢會有限制噶喎。咁就同我講啦。小妹都唔係勁，總之我今次都係第一次接觸嘗試下用系統去做 FTMO 嘅倉。因為如果我嗰個課程，即係我唔係 sell 課程啦嚇。如果我做開嗰一套嘅做法係可以喺 FTMO 嗰度考試嘅話，咁就可以真係以小博大。唔知道可唔可以咁樣入單呢？我就咁睇過 FTMO 個官網咧，其實佢就唔會話有好多其他禁忌嘅，佢只係有提及咧咩要唔可以超過5% 嘅 draw 單，最大嘅唔可以超過10% 啦，好似係定係5% 啊，10%，跟住要有10% 嘅盈利，即係我要賺到1000蚊，係啦，4日。要4日，起碼4日啦。咁頭先見到我差唔多喺呢一個位置咧，係做多張50嘅。咁因為事前有劃線都係嗰句啦。咁今次都係一樣啦。如果佢跌到落嚟呢啲綠色虛線啊、黃色虛線啊或者紅色，我就平倉啦，逐啲啊。咁原因都係不外乎你事前嘅準備，你事前冇準備到呢啲線啊、系統啊，咁我都唔識兜轉嘅，即係我都唔識做單嘅嚇。咁呢個係我方法嚟嘅啫，咁係啦。試下啲倉位，咁目標價喺下低呢啲啊，呢啲位置啊，大概。其實9點半嗰陣時我冇做到單嘅，因為我想避開佢太大波動嗰段時間。
咁可以望翻啦，9點半開市嗰陣時咧，其實佢呢個位置睇下係咪真係有嗰個咩3分鐘定律先。睇下先啊，去咗咩？星期一呢度一開市。因為其實我講嗰個3分鐘內冇落單咧，其實佢有時啲34分到咗我呢個位置，一樣啦，都係啦。33呢度有個箭嘴啊，向下嘅，跟住34分到咗個粗虛線呢度，跟住先至落咯。咁事前畫線如果有粗虛線嘅，再加埋箭嘴嘅，咁我如果我嗰時有做單嘅，咁咪喺度做 sell 啦，梗係係啦。跟住我事前有畫線噶嘛，呢度又係，跟住有個箭嘴喎，有個9字喎，1分鐘圖嚟噶嚇，咁咪上咯，買升咯，係就係冇話好複雜嘅，但係至少好清晰嘅，所有原因都好簡單嘅，有啲方法就都係自己揾一套自己啱用嘅方法啦。每個人嘅自己嘅方法都唔同嘅。咁我呢套方法講出嚟係咁，你哋 buy 嘅咪 buy 咯，係咯。你話難唔難？又唔係好難啊，對於我嚟講。啲小白覺得容唔容易理解，咁就睇下你自己識唔識得畫線啦。因為其實畫呢啲線咧，其實係技術分析嚟嘅，呢啲係比例線嚟嘅。你要自己學，你都會識畫嘅。你話要畫出嚟都唔係簡，即係好容易嘅啫。只不過係你個理解力同我嘅理解，可能同一件事你要理解都唔同，我又唔同，係嘛？你會畫到嗰啲線同我嘅呢啲線嘅用法又唔同，就睇下你 buy 唔 buy 我呢套嘅啫。你畫得到我咁樣嘅線嘅，咁你都可以做到單嘅，咁咪得咯。最緊要係你會賺啊嘛，因為你想喺交易市場度涉獵嘅，其實你都係想獲利噶啦。咁你如果覺得你自己嗰套係爭啲嘅，你見到我呢一套係，喂，真係好準喎！呢啲線係點畫出嚟啊？我畫極都唔識畫啊，完全理解唔到喎。咁你咪可以買上個堂咯，因為你係買咗人哋嗰方面嘅經驗啊嘛，係咪？如果你係自己，喂，呢啲咁簡單我都得啦，咁你係得嘅，咁你梗係唔使買我貨啦，係咪？即係係咪？冇所謂嘅，我自己呢套嘢我都研究咗成三年5年去精進佢，其實而家喺度徘徊咧，徘徊呢個位置嘅，其實咁曾經有條線到咗呢個叫做止賺止蝕位置，定呢個叫做發動位啊。起動位置啊，類似呢個系統嘅呢條線。其實點解佢好似慢啲咁嘅呢度？即係呢邊咧，佢跌咗落嚟呢一度咧，佢係會仲係負數嘅，好得意。定係佢trading view 慢啲係嘛？嗱，呢樣嘢又要留意啦，原來。又係會慢嘅，但係個買賣差價唔同平時。咁點算？可以點？228.94啊，咁可能要撳定個止賺。係咪？咁我就唔會。我成日都撳唔熟手呢度。哎呀，你話我期權咧，或者 Vantage 個 app 咧，我就撳得好鬼熟手。
所以其實我少用啊，少用 MP5，好少用嘅，撳極都唔熟。有啦，批量操作啊！喂，跌落去，有啦，仲係咁少嘅點解？對，所有平倉呢下快，跟住佢仲有得落啊，好似啫。咁我而家最右手邊呢個係3分鐘圖，好似仲有得落。今日試下再都冇啦。如果你要再跟單呢，就都係10先啦。但係佢又上緊，好似買一個 sell 啦。4日要賺到1000嘅話，每一日大概平均250平均係嘛？250嘅話，佢哋而家仲有200點。咦？點解仲係蝕嘅？佢真係到黃色呢度喎。哎呀 ，TradingView 佢個反應慢啲，好似好危乎。真係有早知冇乞兒啊！如果我頭先呢個位置落大落啲就好啦，冇得講。落大落啲咁嘛，一嘢過咗250，但係千祈唔好有咁嘅心態。唉，呀！佢停咗添啊！直頭，喂，點撳啊？停錯，點啊？好唔熟手啊！就咁啦。跟住都係嗰句啦，如果真係有啲超級專家，好似啲咩 iBanker 啊，真係好大機構，跟住係真係走去做咗上市公司嗰啲咧，其實點會俾你睇個過程啊？係啊，總之都係專家類，都唔會俾你睇過程噶啦，亦都更加唔會俾你睇真倉。其實我都之前有俾人睇過真倉嘅，其實咁你冇理由日日叫我去鋪個真倉俾你睇啊嘛？日喎，每一日 every day 喎，俾你睇個過程，有冇啊？錄播有幾段片嘅都，已經有50，係買升嘅。有冇啲重複操作啊？冇。
咁我而家買星咧，因為佢3分鐘圖啦，其實係到咗我嘅呢個粗線嘅中段，亦都到咗呢個價位系統嚟嘅。佢呢啲係幫我補足一啲我冇畫到線嘅比例線，係幫我補足。咁所以我認為佢係有個支撐喺度啦，咁應該會升嘅。咁再加上1分鐘嘅呢個位置咧，都係另一條線。咁同埋見到佢動能上咧，佢好似落極都落唔到穿過呢條線啊嘛，咁咪買升咯。咁全部嘢都好直觀啊，覺得佢真係上落唔到嘅咁啊，叫做轉勢。轉勢即係由跌勢轉做升勢，叫轉勢。咁咪咁啊，係咯。咁我見我第一張單即係228.69呢張啦，咁啊入得比較高啲，咁我再補多張。咁睇下今日會唔會做到去250啦？咁如果做到250，我會停嘅。咁平均啦。仲有200，即係仲要做多4轉咯，4轉單，1轉50點啦，一轉50蚊咯，咁樣平均計，睇下得唔得？咁而家有個雙底啦，似係喺呢個位置，似啊。咁3分鐘圖咧，呢一支 K 線個腳啊，係企正咗喺呢個系統嘅下低呢條線。咁有箭嘴啦，1分鐘圖上啦，啲相喺呢度再入添，膽粗粗啦。51分，而家應該就嚟53分咧，佢就會轉掛。佢冇嘢講得實嘅。
我都唔係預言家。咁呢條片可能會長啲嘅，你哋睇呢條片覺得哇講得咁慢嘅，咁少嘢講嘅，咁你哋就快轉啦，2倍速啊，2.5倍速咁啊。成個過程可能會比較耐少少啊，250蚊，因為要就住佢個規矩咧，唔可以超過10% 定唔知5% 嘅咗單啊，所以個單數唔可以太大。等咁耐，我預先畫嘅線呢度咧，其實係大位嚟。呢啲位置去到線位咧，其實重注啲係 very good 嘅。咁但係我而家錄片咧，我就算未到呢啲線，咁我系統有補足到中間嘅空間咧，咁我就再加上系統，咁我就做 buy 啦。因為如果你話好似一般平時嗰啲投資人咧，即係 day trader 咧，佢哋一定要到大線大位佢先會做單嘅，所以佢哋係錄唔到片，可以係錄唔到片嘅原因係因為太耐啦，佢哋要等得好耐嘅，其實等成15分鐘嘅至少佢先會做第一單，好似呢度咁。佢會即係如果真係 trader 啦，真係個過程，佢至少要等到呢一個位置先做 sell， 係嘛？跟住到咗呢度又先做 buy。不過其實你啲線點啊？而家橫行緊嘅，咁箭嘴係升嘅箭嘴啦。咁望翻3分鐘先，1分鐘圖呢度係升嘅箭嘴嚟啊！而家中間呢個位置附近咧轉倉位嘅，即係關鍵 K 線。即係關鍵價位，唔係 K 線，關鍵價位喺呢一度附近。咁望就望佢升過，點解呢度？應該差唔多。
佢似係又想倒翻大位呢度呢一度。57分。如果佢再跌多個去呢度咧，買。咁今次第一次啊，如果佢真係上唔到，真係到上到呢度，如果到嘅話就大打攞咁車落去啊！強支撐位嚟。如果今次條片太長，就唔會上字幕，因為字幕咧冇啲唔會有錯別字嘅app 推薦，佢成日都有錯別字。如果逐行講，其實好耐，逐隻字改。飆上去啦！賺啦！勁啊！頭先200幾喎，哇，好誇張！上啦咪，400幾啦，平晒倉去啦。OK， 503，咁今日就哇黐線！哎呀，嗱，黐線！咁我追唔追啊？唔好追啦嚇，各位。佢突然間衝上去，總之我唔好咁快收單啦。哇！飲恨啊！見唔見到咩叫有做之無乞兒？但係至少個方向做啱先啊！喂，我等陣先，我睇下我頭先歷史嗰度，我係幾多蚊嗰度平倉啊？嗱，咁呢一辣單咧係今日剛剛做嘅，咁目標都賺到505噶啦。哇！我收咗喺邊度啊？234啊！我爭成10，停得唔太好。不過佢頭先個衝力係人都做唔到噶，佢仲要慢過 training view 嗰度。
咁大家可以睇下我今日嘅賺蝕啦，係啦。咁初頭咧呢兩度我係試一試 US30嘅，因為我見YouTube 嗰度有啲好勁嘅外國 YouTuber 咧，即係佢哋真係已經係交易員嚟㗎 FTMO，佢哋好中意用 US30嘅，咁我就試下係咪真係咁好 feel， 咁我發覺唔係好好 feel， 我就用翻 Tesla， 即係自己專長，係啦。哇頂啊！咁我系統就可以咁樣用嚟考試啦。你哋見到都唔係好擔心嘅，落單嗰陣時都有部署啊，有原因啊，諸如此類，係咪？咁你哋中意，如果覺得我方法適合你嘅，如果你仲係未揾到自己嘅一套固定嘅方法嘅，又或者你係唔識得 backtest 一啲，因為出邊都幾多系統噶嘛，唔係淨係得我有噶嘛。咁佢哋嗰個啱唔啱你用，或者係咪真係咁正呢？你又唔知信唔信得過，因為人哋又冇俾你睇個過程噶嘛。人哋嗰啲 EA 嘅用法，你可能又唔知佢個餡係點，又唔知道佢係咪真係會咁容易，或者佢個延遲係咪真係咁好？你唔知信唔信得過，你唔會夠膽去自動交易噶嘛，或者跟人哋單啊嘛。至少我俾你睇咗個過程，就係因為我見到有線。其實手畫嘅線，點解我呢個系統唔可以做到去全自動呢？係因為除咗我嘅系統佢自己 run 之外，即係佢有個箭嘴啊、數字啊呢啲叫做固定嘅平倉價或者係呢啲線之外呢，呢啲係要自己睇。嗱，呢條線好似呢條線咁，係要自己睇嘅，係嘛？跟住除此之外呢，呢一啲線我畫嘅線呢，其實係個比重呢係重要過我嘅系統㗎，所以我係做唔到全自動。係啦，全自動佢係唔會幫你畫到呢啲粗虛線啊。我雖然都有研究緊，諗緊究竟有冇一樣嘢係可以咁樣幫我畫出嚟啦，但係發覺冇咯。OK。咁你哋可能會覺得我好冒險嘅，但係即係好似靠撞咁，但係其實唔係啊！我下下有原因噶，關閉平倉，OK，搞掂。好，咁今日就差唔多係咁多先，我就唔會好急嘅，因為始終而家都1點啦，唔會一日就搞掂噶。不過唔好擔心。今日嘅進度就係做到515蚊啦 USD， 咁呢個係 FTMO 嘅1萬蚊倉位啦，咁大家可以攞嚟做參考嘅。咁歷史方面可以俾你哋睇下，今日嘅單就係咁樣做，個過程點樣做呢都講埋俾你哋聽噶啦。咁你哋有興趣嘅就 PM 我啦，咁有啲資深嘅勁人呢，可以 PM 我 DM 我，睇下有冇啲咩真係 FTMO 嘅禁忌要我去留意嘅。咁我哋聽晚再見啦，拜拜。